Hello， 大家好。嗱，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一個好熱，即係好 hot 嘅 topic 啦嚇，即係尤其是之前咧，即係新年嗰排咧，有一段時間啦，就會發覺好多名店啊，即係或者好多一啲網上嘅即係代購網站啊嗰樣嘢咧，啲長銀包咧就俾人搶購一空嘅。咁其實就係我同阿 Bob 啦，咁阿 Bob 啦，咁啊係我有教過佢用呢個長銀包嘅原理之後咧，咁然之後佢就將我發揚光大。咁其實我都要講一講先咧，就係呢個長銀包嘅理論咧，都唔係話 originally 係我自己原創嘅，即係我都係參考咗一啲嘢，咁跟住然之後咧就再將佢改良嘅。咁首先咧就要講一講翻呢個即係 reference 翻呢個作者啦。為什麼有錢人都用長皮夾即係長銀包啦嚇？咁咧就個作者咧叫龜田潤一郎，咁係一個日本人嚟嘅。咁就先講一講呢本書啦。即係如果大家未讀過呢本書咧，即係冇睇過呢本書啦，咁我會建議大家都可以去睇一睇嘅。咁其實同我以下落嚟講嘅嘢咧，即係我會簡短地去介紹一下啦。咁再加埋我少少嘅心得啦，即係風水上嘅卦象啊，各樣嘢咧，咁去加埋落去一齊用咧，咁我覺得幾 work 嘅。因為我嘅銀包咧就越用咧就越大嚿嘅。咁首先咧你要記住咧，就男士咧，你聽住啊，男士咧，我知道嘅，即係你哋話長銀包唔好玩啊，即係多數就係會擺喺褲袋啊，即係或者係前邊個褲袋啊咁樣嘅。咁因為我當初我換長銀包我都覺得好唔慣，但係當我睇完呢本書之後咧，我覺得可以一試，因為你記住咧，開始睇咗咁多集啦，即係當你中意錢啦，即係當你中意係揾錢嘅時候，其實你都唔會介意用其他嘅方法嘅。即係我覺得咧，做人可以叫 open mind 啲啦，即係冇話過話係咪用咗長銀包必定會發達，咁亦都係咁你用自己啲短銀包，咁你都係可以發達㗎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只不過銀包呢樣嘢，我覺得係對錢嘅一種尊重。咁而呢一本書咧，就係叫作者咧，其實睇到尾咧，你會聽得出，即係只不過咧個 idea 就係話，你用長銀包同短銀包嘅分別咧，就在於你識唔識理財。咁個作者咧，其實咧係一個即係專幫人報稅嘅一個人嚟嘅，即係佢一個專家啦，即係專幫人報稅。咁佢咧就成日都會去問啲客人啊，可唔可以借你個銀包嚟睇下？咁佢會幫啲客人去診斷下個銀包究竟係點樣。咁佢哋發覺咧一個共通點咧，就係通常咧好多盈餘嗰啲人咧，即係有錢人啊，咁佢哋用嘅都係長銀包嚟嘅。咁而且咧仲係會有某啲嘅習慣，佢就列咗出嚟。第一點就係長銀包啦，顧名思義就係長銀包啦。咁第二點就係佢哋入邊咧冇咩雜物喺入邊嘅，好乾淨、好整潔嘅。咁其實咧就作者咧，咁佢又講過幾個 point 咧，我都好同意嘅，即係唔好擺啲積分卡啦，即係尤其是啲咩 coupon 啦、積分卡啦。咁可能咧，你依家你聽到啦，已經喺度鬧啊，傻傻地嘅你都即係啲積分卡啊、咩 coupon 啊，咁啊幫我慳錢嘅喎。咁你就錯啦！我喺大學咧，我都有讀過 marketing 嘅，積分卡 coupon 即係呢啲咁嘅卡啦，其實係引緊你買嘢嘅一樣嘢，引緊你消費嘅一樣嘢嚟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而有好多時你哋啲消費者亦都會中伏嘅。咁所以咧，因為咧即係消費卡、積分卡啊、儲分卡呢啲咧，全部就係可以提升嗰個客戶對呢間店鋪嘅忠誠度啊嘛。咁所以你每當你攞張卡出嚟，有張咁嘅消費卡啊，或者叫積分卡啊咩嗰樣嘢嗰啲，咁你咪每次不如我翻去嗰度消費咯。咁其實咧呢個我就冇話對與錯嘅，即係你中意點消費咧，呢個係你嘅自由。但係咧就係其實咧用長銀包唔好擺咩積分卡啊咩嗰樣嘢嗰啲咧，唔係話風唔風水問題。即係如果我哋用一個理財角度咧，其實你少啲啲咁嘅卡咧，咁其實的確咧你會比較 aware 到OK 我又消費緊咯。即係其實有好多嘢咧係引緊你去消費，而你又自己唔知嘅。你可能又買咗一紮 coupon，咁你買完之後咁你梗係要消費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咧其實咧長銀包佢就係有幾個理論啦，就係第二點咧就係我頭先講咧，唔好放啲咩積分卡啊、儲分卡啊啲咁嘅嘢啦，啲 coupon 啦。第三點，銀紙咧就係要有好多唔同嘅 size，即係好多唔同嘅 size。咩唔同 size 咧？即係話銀碼，即係話可能係譬如我哋港幣咁啦，有1000蚊紙啦、500蚊紙、100蚊啊，即係如此類推。咁你就可以放到咁多張，即係咁多種唔同銀紙。即係咧冇乜嘢嘅話咧，就盡量唔好用最大嗰張住，即係最大嗰個咧就好似老細冇乜嘢啦，將軍嚟嘅，即係喐咗前邊嗰啲卒仔先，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即係好似前面啲卒仔你要守護住佢咁樣嘅。咁然之後咧就要啲銀紙咧，即係佢發覺咧有錢人咧去對待銀紙嗰個態度咧係好搞笑嘅，就係佢啲銀紙咧係會好順住係同一個方向咁樣嘅。咁同埋咧就係因為長銀包咧，你可以一目了然，你可以管到好多你嘅財政上面嘅嘢，即係可以管得好好。我身為一個用家啦，就係話當你用過咗長銀包之後，其實翻唔到轉頭。我依家你叫我用翻短銀包，我其實用唔到嘅。